咁係好啊，唔好走啊！你哋走晒啦，係放我出嚟啊！哇！落雨啊！落雨啊！今日去水城建國啊，落緊雨啊！而家好似種晒嘢，係咪種米咧？哇！今日係最高水位嘅一次。我度測試下啲水位啊，啱啱腰。好啦，啊都未試過咁高水位啊！係咯，咁高水位咗㗎嘛？過到嚟我呢度就企到㗎啦。飲晒啲海水啊！你哋三個第一次嚟就遇着咁嘅水位，真係好犀利啊！你哋。係咯，好正啊！10年難遇啊！呢度好深喺度。水口灣漫步啊！而家啱啱放低埋部電話，佢哋行咗一次。嗰啲魚咧跳晒出嚟㗎喎，啲魚唔見晒嘅。我呢邊頭先都有啊。終於游到嚟呢個廟啊！唉，哇！平時行過嚟嘅，游過嚟今次。撞我啲魚，終於停咗雨。就喺呢個打卡位。企喺度，企喺度。開始落嚟啦。唔知去到水城建國會唔會停一停咗去方向？有一個打卡位。唔使落水㗎，呢度下邊轉落去。呢個位啊嘛，經典嘅轉彎位。轉彎位，你係咪話呢個轉彎位啊？其中一個經典嘅位，頭先嗰度。
今日係最佳嘅天氣啊！落咗一日雨，航拍都放唔到啊！後面唔得。哇！鱷魚食人啦，終於嚟到。你睇下嗰條友俾鱷魚食咗啦。唉，拜拜，有佢食啊！睇嗰啲蚊黐線嘅，走！我唔影啊，我唔影啊！哇！我哋到劍閣啦，放唔到航拍，仲落緊雨。哎呀，我淨係見到人哋喺度跳水啊！劍閣啊，呢度。真係人哋喺度跳水啊！喂，呢度落去，呢度落去，一過去就係啦。如果唔係就要爬。其實你哋游咧就呢度游過去咯，咪嗰度行過去咯。爬到。仲等？你要落水先啊！釣魚啊！睇住！哎呀，唔好理個樽嘢。唔穩啊！今日得兩個爬啦，有一個上咗嚟啦。我仲釣咗兩條魚添啊！搞掂，大優喎！佢哋話喺下邊。我哋而家都行咗80%㗎啦。好啦，幾快就到水城？落水啦！我哋水城過咗去啊！好，過晒嚟啦！我唔要再見到呢個地方。都係入咗嚟呢個窿。咦，好細雨啫喎，不如，喂，不如我放個航拍先啊！哇！終於好天少少俾我放咗個航拍啦，太好啦！上面就簡單啲嘅，你上面近啊嘛，你上面近啲㗎。有幾級咧冇咁青台嘅，你可以踩嘅。轉過嚟啊，轉身過嚟啊，攬住嗰度嗰個位。我上次係跳過嚟㗎，不過乾嘅，濕就唔好啦。上面仲驚啊！哇！到咗瞓晏覺嘅地方。龍床側邊個窿啊！上嚟！係啊！
一定係嗰度啊！嗰度好辛苦啊！嗰度要除袋要成，呢度就咁孭埋個袋落去都得。但係好高喎，大叔。係啊，點啊？執打嚟。落嚟落嚟。落嚟你扶我啦，我唔得㗎，我唔想咁高跳落嚟啊！咁多選擇，我有鞋喎，我唔想得鞋。係啊，上去嗰度過咯。我記得我上次係行下邊咯，上面要捐窿，我哋就冇捐啊，行下邊，一直過。唉，到咗呢個位啦，你捐入去啊？係啊。我一隻手擺過啲，係，跟住咁樣定出嚟，咁樣啲，嗰個叫咩衣咁？得啦。你咁高大都入到去？你個頭落唔翻嚟咯。咁埋我啊！唔好走啊！你哋走晒啦！係。放我出嚟啊！救命啊！我今日已經好多蚊彈啦，已經喺度餵蚊啦，我走啦！ OK。得。呢個窿都冇打卡啦，走啦！你哋清垃圾啊，快啲啊！好。搬咗呢嚿嘢先啊！我頂我孭個菜下，要冇獎先。冇啊！唔孭。見到羅基灣啊！而家一直行返去就可以搞掂。好痕啊！俾啲貓蚊啊！俾啲蚊嚼咗好多粒啊！就到終點，羅基灣。我就係用我哋帽嚟潑水咯。而家去影相啦。今朝游得咁辛苦，行過去咪得咯。出邊仲有啲石喺度可以俾你行。哇！而家影相好靚啊。呢邊啊，呢邊啊。